夜晚瞓唔着，碌下 Thread 同嗌字先，反正聽日星期日唔使返工。哇，搞咩啊？做咩全部 post 都講緊呢個元朗大好冰室嘅肉餅飯？呢個 comment 仲講到話係味蕾炸彈，大件夾抵食，講到咁誇張，係真唔係啊？啲網友講到咁誇張，越睇越想食，一於聽日去元朗試試佢。哇，間嘢喺元朗地鐵站，柴灣去元朗要成個幾鐘，連埋屋企去地鐵站等車嘅時間，咪差唔多要成2個鐘。唔得，我一定要早啲瞓，聽朝早啲去大好冰室食肉餅飯。好食啊！竟然夢見食肉餅飯，睇嚟今日一定要食到大好冰室嘅肉餅飯，順手放上 Threads 到晒命。我今晚同條女去食大好冰室，唔過嚟打波啦。係啊，好似話大件夾抵食，味蕾炸彈咁款。我入緊嚟啦，幫我嗌定2個肉餅飯，多飯。哇，個個都係到講緊大好冰室個肉餅飯，真係估唔到而家Thread嘅威力咁勁。好彩我今日都早咗出門口啫。哇，黐線，估唔到早餐時間都咁多人食肉餅飯，打晒蛇餅咁。是哦，西美派大好冰室肉餅飯，對面嗰邊已經要排到個半鐘先入圍。下大癲，肉餅飯都要排成2個鐘，咁一定要排啦。多人排隊嘅地方一定唔會有伏。OK 啊，一位照排啊。2個鐘都排，你自己中意啦。對面嗰邊。2 hours later。啊，靚女，一個招牌肉餅飯，唔該。哈，我哋嘅招牌是番茄薯仔公仔麵喎，咁你究竟想要番茄薯仔公仔麵定肉餅飯㗎？嚇！但係我見 Thread 個個都嚟食肉餅飯㗎喎。我哋成班伙計都係曬頭啦，開咗幾廿年，之前都冇人中意食肉餅飯，最近啲點子間個個用幾個鐘排隊等個肉餅飯，肉餅都當成菜休息。點解會咁㗎？上網個個都話嚟到大好冰室，就係要食肉餅飯，但照咁睇，呢度嘅番茄薯仔牛肉公仔麵又好似真係出色啲喎。咁我信網民推介嘅肉餅飯好定餐廳嘅招牌番茄薯仔湯牛肉公仔麵好呢？照舊肉餅飯得啦，唔該。喂，廚房咯，再嚟一個肉餅飯。吓，屌，無啦啦咁多嘢食肉餅飯，仲有幾多個字呢？好難多個啊，繼續煎啦你。肉餅飯一碟，小心睇熱。哇！呢碟肉餅飯排咗我2個幾鐘，等我試試佢。點講好呢？呢碟肉餅飯好似冇想象中咁好食，真係一碟好普通嘅肉餅飯，好似冇啲網友講到咁誇喎。車，我一早都話咗。呢啲網民推薦嘅餐廳實有伏，早知去食大圍間銀城茶餐廳，嗰間老字號嚟。頂！我今晚一定要去大圍銀城茶餐廳補數，我今日一定要食到最好味嘅肉餅飯。搞錯，排咗成個晏晝食埋啲咁嘅普通嘢，真係好失望。而家趕過去大圍，食翻啲好嘢平衡下心情先，睇下Thread啲人點講銀城茶餐廳嘅肉餅飯先。乜元朗肉餅飯真係咁好食咩？有冇試過大圍銀城茶餐廳？加埋辣菜鋪一流。一打開Thread全部都係元朗大好冰室，想講肉餅飯，我只服大圍銀城茶餐廳。激死！早知應該小心啲爬文，今朝就唔使嘥晒啲時間。而家趕過去大圍銀城茶餐廳食個高質肉餅飯晚餐先。哇！果然係銀城冰室，真係特別多人，間餐廳門面都好靚。我估呢度嘅肉餅飯質素應該都唔錯嘅。喂，我到咗銀城啦，都話咗信上網嘅人實冇錯，呢度勁多人，
睇嚟呢度嘅肉餅飯一定好好食，我外賣5個肉餅飯返嚟俾你哋食啦。哇，咁誇張，食成5個肉餅飯。反正都嚟咗朝聖，等我陣間都嗌多個外賣返去今晚同聽朝食，唔好執輸先。係喎，上網睇下啲YouTuber有冇真人實測先，等我睇下呢度嘅肉餅飯係咪真係咁正。今次睇埋片，實冇死啦啩。Hello， 今日我哋嚟試食大圍銀城茶餐廳嘅肉餅飯。哇，你哋睇下塊肉餅幾厚實，啲肉質好好，絕對係全香港 No.1 啊！今次掂啊！連 YouTuber 都講到咁誇張，真係好期待啊 1 hour later， 4樓肉餅飯，東寧茶正街上。哇！終於等到上網俾網民瘋傳嘅世一肉餅飯，不枉我特登喺元朗趕過嚟，睇個樣就知正。點解我覺得好似都係麻麻地咋喎？塊肉餅冇乜味，好似同三餸飯嗰啲肉餅差唔多質素。我都話咗應該去食大好冰室㗎啦。最近個個都話佢哋先係世一肉餅，人哋係味蕾炸彈。呢間銀城點比啊？嘥咗我成個鐘排隊。屌，講起就嬲！我今日曬咗全日排晒2間所謂世一肉餅飯，咁我咪仲戇居。其實諗下都戇居，根本我本身就唔中意食肉餅飯，無啦啦用咗全日去排肉餅飯，點知又唔係特別好食，都唔知自己搞乜鬼。元朗大好冰室係元朗大好全亞洲最優秀嘅大圍乜元朗肉餅飯真係咁好食嘅呢？有冇試過大圍嘅肉茶餐廳通幫加埋啦？屌，其實個個都講肉餅飯，乜真係個個都想食肉餅飯咩？唔該。老細，我想要半斤叉燒外賣，俾多啲汁啊！咦，後生仔，唔去對面間茶餐廳排肉餅飯，竟然走嚟買叉燒？哈哈，聽朝我都係想食叉燒啊！食嚟食去，原來自己都係最中意叉燒。